達人行端午節、父親節，開倉益街坊。先拎咗條片就可以翻睇，片尾仲有開倉展啊，唔好錯過。喂 ，Henry 做咩啊？好忙啊！ Hello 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入咗嚟一個工具箱鎮啊，蕩失咗路啊！全場嘅 Top Fill 工具箱同埋小五金7折。呢張台實正好用啊！平時1720蚊唔捨得買，開倉優惠價1200蚊。哇！呢個白色嘅保溫箱好乾淨啊，夏天用嚟裝嘢飲，原價差唔多1800蚊，而家差唔多1200蚊就買到啦。呢個 TB 箱原價差唔多2000蚊，而家開倉優惠7折之後都係1399。之前有揭過嘅箱咧，要拎開上面嗰層先可以攞到下面嗰一層啲嘢，而家有櫃桶，係咪方便好多咧？穩唔穩陣㗎？你試下咪知咯。哇！好穩陣啊！哇！呢個透明工具箱好啊，用嚟擺公仔好啊！我要原價149，開倉99。堆疊式工具箱，呢一個薄身嘅原價129，而家80蚊；呢一個原價199，而家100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件工具箱，原價1200蚊，而家999蚊咋，得返一套咋。今次開倉有好多木田嘅產品，即刻開嚟睇下先。呢部木田嘅吸塵機喺出面買要3000幾蚊，而家1200蚊就買到啦。呢部木田嘅收音機可以乾濕兩用，插到唔同嘅木田電池，有藍牙同收音機功能，而家只需要賣600。Let's get to work。呢部咁輕身，其實佢係一個4衝程嘅打草機嚟㗎。木田原價3000幾蚊，而家半價1600蚊。哇！呢部好出名嘅木田藍牙色仔擴音機啊，原價500-600蚊嘅，而家380蚊一件。木田36伏充電式剪草機，加個轉換器可以用2粒18伏電池，原價2260蚊，開倉價1200蚊。即刻開箱 WMHD001， 轉速係1400 RPM，Impact Rated 4500 BPM，Max Drilling 26mm。哇！我都得啊！阿凡你做緊咩啊100幾蚊當手撞煲底啦，講笑啫。有人話我哋支油滑鑽唔係好得喎，講咁多做咩啊？嚟到戲屋啦，就係我哋嘅開倉大優惠啦！呢度 A 區全部嘅產品咧都係999蚊買3件送1件啊！呢度咁大個，唔知咩嚟嘅咧？呢一個扎 Sir 好似好中意用喎。哇！呢個風扇褸咧好涼啊！而家夏天咁熱咧，着咗呢件一定好涼啦。跟住嚟到咧，我哋啱啱開箱嘅油壓槍啦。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攞機同磨機啊！哦，攞機同磨機。呢度所有 A 區嘅產品咧都係買3件送1件，999蚊咋。Sam 講少咗一樣啊，呢個 Works 嘅色仔吸塵機啊，都係999 3件其中1件。999蚊買3送1仲未夠，呢一度 B 區999蚊買5件送1件，圍翻開每件都係100幾蚊咋。但係呢度咁多件，究竟係乜嘢嚟嘅咧？唉，行開啊，唔好等我嚟啦！熱風槍、圓嘅砂紙機、方形砂紙機、沙帶機、老虎腳氣泵、藍牙喇叭、瓷磚拍磚機、辣雞、熱熔膠槍、風槍、打草機 ，B 區都係999蚊5件啦。我最中意藍牙喇叭。我哋呢度 C 區有999蚊就有2件啦。呢個高壓水槍咪就係呢個咯。洗車一流啦！哇，烈風槍！洗完車梗要吹走啲水佢啦。萬用寶。睇片啦。平水儀。都係睇片啦。呢
把咁大嘅牛角扇都係？ 1001把嘅啫。呢個迷你氣泵有咩用㗎？打釘槍噴有一流啦，睇片。木田鋰電水煲，去露營煲水煮麵都得。木田2電1充電批套裝，衝擊批， 4分扳手。Woodman 12W孖批套裝，999蚊。兩件任揀。呢架鋰電運輸車5個 iPhone 都推得喐啊，1500蚊咋，剩翻5部。哇！呢個 X6 自動追蹤平水儀原價3380蚊，而家999蚊咋，剩翻幾部咋？哇！呢支槍嚟㗎？唔係喎，電批嚟嘅喎，係 Metron 嘅機甲系列，呢度全部都7折咋。呢把 Woodman 拉尺原價88蚊，而家60蚊，買4送1。哇！呢個箱仔幾得意喎，用嚟擺嘢一流啊！原價25蚊一個，而家100蚊5個，買10送1。呢個鋰電驅蚊器我最怕蚊㗎啦，原價68蚊，而家20蚊咋。好多人問啊，吸塵機有冇優惠？梗係有啦 ！WMVC03 Pro 吸塵機正機900蚊，再送你馬卡龍電批，全場小五金7折。iPhone 咁多人買999蚊，我哋咪要預備好多1蚊？呢支龍牌釘膠好嘢嚟㗎，黏合力強，工程家居有備無患，1蚊俾埋你。哇！正所謂笑容有酒粒，講嘢唔甩咳啊！呢個端午節開始做到成個6月，賣晒為止啊！淨係得呢批貨啊！梗係唔係啦，呢批係第一批貨㗎，我哋會陸續添加㗎，記住留意我哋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啦。時間就係11至6，唔好錯過啦！開倉嗰日記得帶現金同埋環保袋啊！原價149，開倉99，原價149，開倉1。唔會爛㗎，跳啊，盡情咁跳就得㗎。呢個端午節做到，sorry guys。開倉啊，講埋。